盡快入嚟揾個位坐好。係咪有啲回聲啊，咪哥？好啦，我哋咧聖誕慶祝會，我哋咧就係立法會開始啦。我首先咧就想問下喎，喺我哋當中有幾多個人你係第一次嚟參加我哋教會嘅聚會嘅咧？請你揮揮手俾我哋認識你啊！我哋好歡迎你啊！歡迎你嚟啊！歡迎你。咁我哋咧希望呢度更加多機會見到你同埋認識你。好啦，咁我哋喺開始嘅時候咧，因為我哋呢個係聖誕慶祝會，普天同慶祝救主降生。咁我哋開始之前咧，我哋首先做個祈禱，將我哋整個聚會交俾我哋聖誕慶祝會嘅主角主耶穌。咁我哋咧就一齊我哋做一個開始嘅祈禱。親愛主耶穌，多謝你俾我有機會聚集埋一齊，我哋係慶祝紀念你嘅降生。我哋多謝你，願你喺我哋當中，願一切榮耀頌讚都歸俾你。你祝福我哋整個聚會，祈禱奉主耶穌名求。好，今日我哋嚟呢個係咩聚會話？係慶祝乜嘢話？聖誕。聖誕咧係紀念乜嘢啊？紀念耶穌。紀念耶穌嘅乜嘢啊？耶穌嘅降生。啱啱咧有人問我喎，佢話：師母，我其實最近睇到有啲 YouTube， 佢話耶穌唔係聖誕節降生㗎喎，耶穌唔係聖誕節嗰日出世㗎喎，點解你哋基督徒係啲人慶祝嘅咧？咁你有冇俾人問過呢個問題啊？聖誕節耶穌係唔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耶穌究竟12月24號出世定係25號出世嘅？24號晚嘅平安夜，25號嘅聖誕節，邊日啊？25。其實咧兩日都唔係。嗱，因為聖經冇話過邊日耶穌邊日出世，其實聖經冇講過邊日出世。呢一日咧係教會同埋咧係人類習慣要嚟紀念嘅啫。所以其實個日子唔係重要，重要係個事實。耶穌曾經嚟過呢個世界，呢個係我哋今日基督徒要慶祝嘅。咁咧就講個比喻，唔係比喻係事實。我媽媽咧就喺中國大陸出世嘅，咁佢出世嘅時候就好犀利㗎噃，咁佢就6月初5，咁到佢香港要攞身份證嘅時候咧，咁人哋問佢你幾時出世啊？佢話6月初5，咁人哋寫咗佢嘅生日日期就係6月5日啦。咁以後咧我哋同佢慶祝咧就係6月5日。咁當然啦，6月5日真係唔係我媽媽出世，但係咧。係紀念我媽媽曾經嚟過呢個世界上，佢因為有佢先至有我，因為佢將我教育成人，我今日先可以企喺度。所以同樣唔係25號嗰一日重要係耶穌曾經降生喺呢個世界度嗰個嘅事實係重要。歷世歷代嘅基督徒教會都會喺呢一日裏邊唱詩。敬拜我哋呢一位喺馬槽降生嘅聖嬰孩主耶穌嘅。咁我哋今晚咧亦都係有我哋詩歌小組一開始帶領我哋唱一啲聖誕歌，我哋咧去歌頌同埋讚美耶穌基督。我哋將成交俾詩歌小組，由 Angel 姊妹帶領。大家好，今日我哋喺呢度係聚集喺呢度係慶祝乜嘢啊？頭先講過啦喎，聖誕節就讓我哋用3首詩歌組合嚟一齊頌讚我哋嘅主耶穌基督。
讚美我哋嘅神。第一首係平安夜，第二首係天使歌唱在高天，第三首係普世歡騰。我報給你們大喜的信息，係關乎萬民嘅，因為今天喺大衛嘅城裏，為你哋生咗救主，就係主基督。你哋要睇見一個嬰孩包着布臥在馬槽裏，那就是記號啦。
天使所將聖神前來跪拜恭敬着，高主基督神神王榮耀歸於至高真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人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因為神差他的兒子降世，不是要定世人的罪，乃是要叫世人因他得救。普世歡騰。好世福騰，有主降臨，主地接納為王，萬心為主，去彼地方，宇宙萬民中央，宇宙萬民中央，宇宙萬民中央，我在大地救主同名，世人無當我中，天野望河，永遠生命，喜人遙遙萬里，喜人遙遙萬里，喜人喜人遙遙萬里，在天一生主國之城，全地在作憶記，我主愛人是風從野，主人心頭無比，主人心頭無比，主人心頭無比。救主之世，以真以為，用刀將萬國苦，主的公義，主得全備，慈愛何等全備，慈愛何等全備，慈愛何等全備。而家聖誕節咧係紀念耶穌嘅降生嘅。咁其實究竟耶穌降生嗰嘅情況係點咧？我哋粵語堂咧有5組嘅弟兄姊妹，佢哋咧就會將耶穌降生嘅情況係按照聖經嘅記載。咁今日咧就演繹喺我哋眼前嘅。咁佢哋咧就用不同嘅方式。神俾我哋不同嘅天才去演繹呢幾段嘅經文嘅，咁喺當中好開心啊，因為好多人一齊參與，但係我哋佢哋所展現嘅都係喺聖經當中嘅記載嘅。咁於是咧，我哋請第一組嘅弟兄姊妹，咁佢哋咧你將會睇到第一幕我哋嘅內容係乜嘢啦？係天使向瑪利亞報信。咁我諗咧，大家咧都會聽過㗎啦，係咪啊？當耶穌降生，其實喺舊約嘅時候，神已經預言咗一路預言咗有救主降生嘅。咁到神認為合適嘅時間咧，神咧就係差派佢嘅兒子降世為人，佢咧就係我哋今日
耶穌基督降生嘅時間到啦，神咧就差派佢嘅使者，亦都係去話俾佢揀選嘅使女當中，呢件事咧就係按照神所預備嘅去發生。咁我哋咧就第一組嘅弟兄姊妹預備好。好。好，我係上主嘅婢女，我願意照你嘅説話成就喺我嘅身上。佢瑪利亞嘅回答係信服同埋信心嘅宣告。佢其實唔知道佢答應咗之後將會發生啲咩嘢，但係佢卻完全相信神嘅計劃一定係最美好嘅。咁而家咧，佢就快收執行李，佢要你去探佢個親戚啊，佢要
伯你好啊！瑪利亞，當你唱向我民安嘅聲音傳入我耳中，我肚嘅 BB 就歡喜跳動啦。瑪利亞，你係眾女子中係蒙福㗎，你懷嘅胎都係蒙福㗎。我主嘅母親今日點解會到我呢度嚟？我點配得起咁嘅恩典啊？我嘅心尊主為大，我嘅靈以神我嘅救主為樂，因為佢顧念我呢個卑微嘅婢女。從今之後，萬代嘅人會稱我有福。嗰位全能嘅上主為我成就咗大事，佢嘅名尊為聖，佢憐憫敬畏佢嘅人，直到世世代代。佢用膀臂施展大能，嗰啲驕傲嘅人正心裏邊妄想，就被佢趕散。佢叫有權勢嘅失位，叫卑賤嘅升高，叫飢餓嘅得飽美食，叫富足嘅空手回去。上主輔助佢自己嘅僕人以色列，為要紀念亞伯拉罕同佢嘅後裔，施憐憫直到永遠。正如從前上主對我哋列祖所講嘅説話。瑪利亞，你信主嘅一個邊你真係有福㗎。咁樣咧，瑪利亞就喺伊麗莎白屋企停留咗3個月喎，佢哋一同住咗3個月。兩位即將成為母親嘅婦女咧，佢哋喺神奇妙嘅作為中，佢哋彼此扶持、彼此鼓勵。佢哋都唔知道啊，神嘅救恩正喺度默默咁展開。嗰位將要拯救世界嘅救主耶穌，正喺馬利亞嘅腹中承認啦。神嘅光已經照亮咗黑暗，救贖嘅計劃正式開始。原來啊，神嘅救恩早已經喺聖經舊約裏面顯示咗啦。第一課精唔精彩啊？嗱，其實咧，神嘅救恩嘅計劃咧，喺聖經裏邊咧，一早已經預備咗㗎啦。喺時候滿足嘅時候咧，神咧就係差派天使，記唔記得天使嘅名叫乜嘢啊？記唔記得啊？天使個名叫做乜嘢啊？加百列。咁佢咧就去同瑪利亞講呢個訊息。其實咧，第一步呢個咧救恩計劃能夠係成就咧，因為係瑪利亞嘅順服，係咪啊？瑪利亞佢可以唔制嘅，因為佢會面對好多個困難嘅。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瑪利亞會面對啲咩困難啊？如果佢一個未婚嘅少女突然間懷孕，人哋點睇佢咧？係咪？人哋點睇佢咧？咁不過咧，當時咧，瑪利亞已經係定咗婚㗎啦。佢嘅丈夫未婚夫約瑟點睇佢咧？自己個未婚妻未曾過門，竟然間懷孕，佢會點樣咧？佢點樣諗咧？佢點樣做咧？佢點計劃咧？我哋跟住就睇下約瑟點做啦。咁我哋就跟住請約瑟出場咯。约瑟是一个艺人，他与玛利亚已经定了亲，却在他还没有完成结婚的时候呢，没有同居的时候，
听闻玛利亚已经有了身孕，他不愿意去羞辱玛利亚，只想暗暗的把她休掉。點算呢？點算呢？瑪利亞佢對我唔住啊！佢靜雞雞同人大咗個肚啊！我又唔想羞辱佢，算啦算啦，不如我靜雞雞休咗佢啦。大衛嘅子孫約瑟，你唔使驚，你即管娶咗你嘅妻子瑪利亞，因為佢學懷嘅人係從聖靈而嚟嘅，佢要生一個兒子，你要同佢取名叫做耶穌，因為佢要將佢自己嘅百姓從罪惡中救出嚟。聖靈而嚟係咩嚟㗎？我唔明白啊神啊，我真係唔明白，但係我願意信服。我願意信服喺你旨意之中，願你嘅旨意而成就。好啦，咁我就唔憂佢啦。是的，我們在疑惑的時候，我們聽到了神的呼召；我們在恐懼的時候，我們選擇了信靠。神的愛始終是不離不棄。我們借着信心，我們使黑暗變成了晨光。這是一條順服的道路。我相信你。
冇發覺我哋反傳統咧？我哋兩個天使都係弟兄嚟嘅，你好白嘅係咪啊？不過咧，聖經又從來冇講過天使係女性嘅喎，連耶穌自己都講天使咧係冇性別嘅，所以我哋都冇錯㗎。好嗱，其實咧神嘅救恩嘅計劃唔單止要瑪利亞佢順服，原來都要約瑟順服嘅。你諗下調轉啦，如果你係約瑟，無端端你個未曾過門嘅太太懷孕，你會點做咧？點諗咧？係咪啊？而且仲要話按住當時嘅律法，佢可以將佢處死嘅。不過咧，約瑟係個義人，佢唔想咁做。聖經講到好文雅啦，話唔想羞辱佢，其實佢可以唔要佢，甚至乎佢可以被處死嘅。但係咧，約瑟順服，約瑟順服係因為邊個將個真正嘅信息話俾佢聽啊？因為邊個話俾佢聽，所以佢改變佢嘅主意啊？天使，神嘅使者。係啦，嗱，即係由於咧約瑟同瑪利亞嘅順服，所以咧神救恩嘅計劃咧就繼續展開啦。咁究竟耶穌出世嘅情形係點咧？咁我哋睇下咧，打出嚟係 Raymond 弟兄同全組嘅會眾，你即係數下有幾多個人出場啊？時間交俾 Raymond 弟兄。請大家安靜，我哋好快就會開始㗎啦。請各位演員埋位，預備開始。我係路加，我正喺度好努力咁樣寫緊一本關於主耶穌生平記錄嘅書。我過去曾經係一位醫生，我會非常謹慎嘅去搜集資料同埋分析，嚟到編寫呢一本書。我而家寫到主耶穌降生喺伯利恆嘅事情。各位先生女士啊，我就係鼎鼎大名嘅凱撒愛古斯都，我係羅馬帝國嘅第一個皇帝，即係開國皇帝。我係主前27年，主有14年執政嘅。羅馬帝國有幾大啊？你睇睇呢個地圖就知道啦。你哋現代人啊，稱8月嘅英文叫咩名？係 August， 其實咧都係後人咧為咗紀念我，用我嘅名字咧演變出嚟嘅。仲有啊，你啲常常講話條條大路通羅馬，都係跟我嘅政績有關嘅。我嘅威水史啊，真係實日都講唔完嘅。唔再同你哋傾啦，我都係好忙嘅。咁我睇睇，每14年舉行一次戶籍登記又到啦。羅馬帝國境內所有人民咧都必須登記戶籍。如果唔做好呢個戶籍登記啊，我點樣抽稅啊？冇咗稅收，點樣支持羅馬帝國咁多嘅開支，維持國家同埋向外擴展咧？居然㗎，你嗱聲通令全國啊，叫佢哋天下人民啊都需要登記戶籍嘅。皇上有旨，通令全國，叫天下人民都需要登記戶籍。當時喺羅馬帝國有一個行省叫敍利亞，負責管理敍利亞行省嘅巡撫係由羅馬皇帝直接委任嘅，佢嘅名字係居里樓。喂，等，輪到我出場啦！你哋千祈唔好出聲。好難有機會可以講話，我嘅戲份咧唔係好多嘅啫。我負責管理敍利亞行省巡撫居里樓，我曾經2次做過敍利亞行省嘅巡撫，今次只不過係第1次啫。皇上有旨要天下人民都需要登記戶籍，
呢個係我第一次敍利亞行省巡撫時候所執行戶籍登記嘅事。好，我哋翻到正經事，按照規定，羅馬帝國嘅每個人都要按照原籍返回故鄉登記戶籍。當時喺加利利嘅拿撒勒城，約瑟同已經離咗婚嘅妻子瑪利亞，亦都收到必須要登記戶籍嘅消息。瑪利亞，我哋要按住羅馬政府嘅規定啊，要翻去我哋嘅故鄉嗰度，即係我哋嘅伯利恆城嗰度登記戶籍啊。咁從呢度上伯利恆咧，就大概要3天嘅路程嘅，好長途跋涉，你頂唔頂得順啊？約瑟，雖然我嘅身孕越嚟越重，離生產嘅日子唔遠，但係應該仲係可以起行嘅。既然按照規定，天下嘅人民都需要登記戶籍，咁我哋就一齊起程上去伯利恆啦。約瑟同瑪利亞嚟到伯利恆，而瑪利亞嘅預產期到啦。約瑟啊約瑟，我嘅預產期已經到啦，孩子就嚟要出世啦。瑪利亞，好嘅，就讓我快啲去揾呢個住宿嘅地方。嗰邊咧就有幾間客棧㗎，我去問埋佢哋有冇地方嚇。老闆，請問有冇住宿嘅地方啊？哎呀，對唔住啊，因為我哋嘅客房已經滿啦，請你去第度揾下啦，對唔住啊，先生。請問有冇住宿嘅地方啊？冇啊，你去第度揾啦。係啦，間客棧都滿，剩翻最後一間。如果呢間都冇嘅時候，我都唔知點算啊！請問有冇住宿嘅地方啊？冇啊，你到第二個地方問啦。等，我後院仲有一個細小嘅有間牛棚，本來係用嚟養牲畜嘅，而家我哋嗰啲牛羊正喺牧放喺野外，所以我要開放呢個畜棚俾你哋住，你哋介唔介意啊？我唔介意，多謝你啊！你讓個地方俾我住，真係好啊！我終於都找到個地方啦！瑪利亞，我哋揾到住宿嘅地方啦！於是約瑟同瑪利亞入住咗客店嘅畜棚，並且喺嗰度瑪利亞生下嬰孩。呢一個係瑪利亞頭一胎嘅嬰孩，佢哋用布將嬰孩包裹起嚟，放喺馬槽裏，係一個本來用嚟盛載為牲畜飼料嘅槽。呢個就係主耶穌降生喺伯利恆嘅事蹟。神嘅兒子就係咁樣隱藏咗自己嘅榮耀，卑微嘅降生，做咗人間最卑微嘅一個人。耶穌基督嘅降生並非係偶然嘅，而係神喺創世以先早已經計劃好嘅。耶穌基督生於伯利恆嘅預言，其實早喺主前700幾年前，先知彌迦已經喺彌迦書5章2節提及。主耶穌雖然卑微嘅嚟到世上邊，但係喺世上邊成千上萬嘅人，卻一像主耶穌嚟到世界拯救世人，得着有喜樂、有盼望嘅人生。求聖靈引導我，好好嘅將呢啲重要嘅事蹟記錄落嚟，讓提亞非羅大人同埋其他人可以閱讀。多謝大家合作啊！大家數唔數得有幾多個人出過場啊？數唔數到啊？數唔到，不過咧，我相信係10幾個㗎啦。多謝神咧，俾 Raymond 弟兄佢真係好有創意嚇，喺當中同我哋係清楚嘅大主耶穌降生。Anthony 剛才講咗12月25日唔係一個準確嘅日子，
如果啲人話呢一日唔係耶穌降生日子，佢冇講錯，但係我哋強調呢個係一個事實，因為咧當時係有一個時期，當時好出名嘅皇帝叫咩名話？咁我哋成日每年8月嘅，我哋就叫佢個名㗎啦，係邊個啊？奧古斯都，佢咧就話當時係羅馬帝國第一個君王，而且係一個好偉大嘅君王嚟嘅。當然佢嘅歷史係記載咗，佢嘅事蹟記咗喺歷史裏邊，所以呢個係歷史嘅事實。咁但係咧唔單止一個咁偉大嘅皇帝噃，仲有記載咗當時一個巡撫，當時叫佢巡撫，我哋今日叫總督，敍利亞省嘅總督。叫做咩名啊？佢叫做居里樓啊！喺歷史度記載，亦都真係曾經有過敍利亞嘅總督，佢個名係叫做居里樓。而咧，亦都喺世界嘅當時羅馬嘅歷史當中，更加記載過一個人叫做耶穌嘅出世，因為佢引起當時好多人好大嘅轟動。嗱，耶穌出世係一個事實，係今日我哋基督徒要慶祝嘅，要歌頌嘅。好啦，嗱咁耶穌咧就靜靜嘅喺馬槽嗰度降生啊！好在咧，我哋第3個客店嘅主人，佢肯開放佢嘅馬槽啦。但係咧，其他人點知咧？其他人點知咧？而且咧，佢哋又點知邊一個先至係咧？於是咧，神咧又差係佢個天使去對另外一群人去講咯噃。咁我哋就睇下我哋第4幕邊一群人首先聽到天使嘅報訊先。我哋係原來仲有一個道具嘅。我哋原來仲有啲道具嘅，咁原來當時咧有呢一班人咧喺野外嗰度工作嘅，咁喺一個好靜寂嘅晚上，喺一個好靜寂嘅晚上，佢哋咧都係照常嘅去工作，但係奇妙嘅事發生咗啦。我哋睇下咩事？牧羊人，不要害怕，我報給你大喜嘅訊息。今天在大衛嘅城裏，有一位救主為你而生，就是主基督。你們要看見一個嬰孩包着布，裹在馬槽裏，就是記號。我要去尋找佢，榮耀歸於至高之神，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我要去尋找他，你們願意一同去嗎？我哋用一首詩歌嚟到願意去尋找我哋嘅神，我哋主耶穌基督。我哋可以一齊唱。天
使出場啊？第3個係咪？天使咧話一個大喜嘅信息俾牧羊人聽嘅，咁佢咧就話呢個信息咧就有一個 baby 降生，呢個 baby 嘅身份，呢個嬰孩身份係乜嘢啊？記唔得啊？天使先頭講呢個 baby 嘅身份係乜嘢啊？主基督，係救主基督。咁嘅時候咧，天使咧就幫啲牧羊人，免得佢哋揾錯咗，俾一個記號佢嘅。記唔記得嗰個 baby 嘅記號係乜嘢啊？包住個臥喺馬槽裏邊，嗰個就係記號啦。所以牧羊人咧冇揾錯，係咪？啊，仲有一樣嘢咧，其實當天使講完嘅時候咧，或者先頭佢哋冇唔夠人手啦，天上咧有一隊詩班出現咗嘅，天使同天君一齊唱嘅，記唔記得佢哋唱嘅歌詞係乜嘢啊？嗱，先由平安夜你哋識背啦，天使報信你哋識背啦，天使同埋天君呢個詩班佢哋唱嘅歌詞係乜嘢啊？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真神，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嘅人。嗱，記得我呢個咧係千古天嘅歌聲，其實到今日仍然係響緊，仍然係一個事實。所以今日好多時候聖誕歌都唱呢幾句，但係咧呢個當時係一個天使嘅詩班唱嘅。牧羊人跟住點做啊？去揾下係咪真㗎？睇下我係咪發緊夢，係咪啊？係唔係因為我看羊仔看得太辛苦，見到一啲古怪嘅嘢，喺度揾到果然係真嘅。果然係真嘅之後，佢哋做咗啲咩嘢啊？呢件事係真嘅，佢哋傳開去啊，周圍嘅去講啊。咁於是呢個消息咧，唔單止傳去巴利亞，亦都傳去整個猶大，越傳越遠，越傳越遠，遠到咧喺東方都有人留意到呢度有件特別嘅事發生喎。究竟喺東方一群嘅人，佢哋又做咗個乜嘢嘅決定咧？我哋睇下我哋第5組嘅弟兄姊妹佢哋嘅演繹啦。又要去呢個伯利恆，所以而家我喺呢個地點咧
就係耶路撒冷去伯利恆必經嘅路上，一定可以遇到佢哋㗎啦。咦？前面嗰幾個人睇佢哋嘅衣着就知道佢哋係博士啦。等我埋去訪問佢哋先。博士，請問你點解？你哋喺邊度嚟㗎？我哋喺好遠嘅東方長途跋涉，行咗好耐先嚟到呢度㗎。你哋嚟呢度做乜嘢啊？因為我哋係觀星嘅，發現咧有粒又大又光嘅星，相信咧將有一位大人物出生，所以我哋專程嚟朝拜佢㗎。咁點解你哋又向住伯利恆去咧？因為我哋相信一個古老嘅預言，提到有一位猶太人嘅王將要出生，佢就係道成肉身，住在人嘅當中嘅一位以馬內利嘅神，佢要與人同在。呢就係嗰粒又大又光嘅星啦，佢一直喺前邊引導我哋一路走到嚟耶路撒冷，見到希律王，而你哋嘅文士亦都指出喺佢哋嘅聖經裏邊，亦都講到新生王就會喺伯利恆嗰度出生，所以我哋而家就要立刻趕去伯利恆咯。好住，問多你哋一條問題先，你哋既然長途跋涉，點解每人都拎住啲嘢嘅？係咩嚟㗎？我拎住係黃金，係送俾君王嘅禮物。我拎住係乳香，係代表朝拜神嘅。我拎住嘅係沒藥，因為呢一位嘅君王將要為救贖世人而受傷同埋受苦，佢要成為世人嘅救主。你唔好阻住我哋啊！我哋好心急要去敬拜呢位咁偉大嘅新生王。睇下粒星又再出現啦！我哋快啲跟住去揾啦！好，我都跟住去。哎呀，你哋睇下，嗰粒星停咗喺前邊嗰間屋仔嗰度啊！相信嗰間屋仔就係新生王出生嘅地方啦。我哋快啲去朝見佢啦！各位觀眾，我哋今日見
咁如果我哋好似三位博士咁專心嚟到尋求，你哋都會尋着救主耶穌，唯有佢係能夠赦免我哋嘅罪孽，帶領我哋進入永生。感謝神。天使咧，佢咧講俾牧羊人聽，佢講嘅係一個大喜嘅訊息。而咧博士咁遠，佢不辭勞苦嘅嚟到揾到呢個新生王，佢哋又好開心，因為呢個新生王係好值得佢哋長途跋涉獻上寶貴嘅禮物嚟到敬拜嘅。佢哋亦都好開心，因為佢哋亦都揾到呢個大喜嘅消息。究竟呢個消息係乜嘢呢？我哋今日成日講耶穌嘅降生，同我哋有啲咩關係呢？係咪淨係關於當時猶太人、當時亞利恆城、當時羅馬帝國嘅人呢？同我哋今日有冇關係啊？咁啊，易牧師而家咧就話俾我哋聽，呢個大喜嘅訊息係乜嘢啦？剛才大家睇到好多關於整個聖誕節發生嘅事，對於當中最令你深刻印象係乜嘢咧？哇！年紀咁大一大把，都能夠可以有咁好嘅精力、咁好嘅記憶，將整個嘅發生嘅事完全嘅表演繹出嚟，神嘅恩典真大。我剛才大家睇到3個博士係名不虛傳，個個戴眼鏡，佢哋知識豐富，真係好好。但係我今日同大家講嘅唔係一個知識嘅問題，而一個好重要同生命嘅問題，一個大喜嘅訊息。剛才所做一切，就係話俾我哋聽一個好重要，我哋需要知道嘅消息係乜嘢消息咧？剛才一開始就話：喂，耶穌出生，究竟呢個係真嘅故事，定係實實在在人構想出嚟嘅咧？當你讀到金庸小説嘅時候，會發現郭靖黃蓉未必喺宋朝末期出現嘅喎。只不過假設個歷史環境而出嚟嘅噃。剛才講到話真㗎，有個奧古士督嘅該撒，有居里樓嘅巡撫，都係當時嘅人，可唔可以編咗個耶穌喺裏邊㗎？可唔可以啊？文人多大話啊嘛！但係我話俾你聽，唔可以啊！因為當中有一個好特別嘅事，就話俾我哋聽，喂，呢件事發生喺報名上冊、人口登記嘅時候啊，人口登記會唔會花假嘅咧？會㗎，有啲人會作㗎，係咪啊？填多個人啫，冇所謂啦，表示我國家人手力係好多，唔係㗎，羅馬法律唔容許㗎。今日最尊貴嘅法律係乜嘢啊？人人揾翻唔係希臘法律，係羅馬法律，係最公正、最嚴明嘅。所以剛才所講嘅一切都係真實，唔係金庸寫出嚟。記住啦，金庸仲未出世嘅嗰陣時，剛才在演繹嘅時候講咗説話，天使對佢哋講：唔好懼怕，我要報給你們大喜嘅信息。今日同你講就大喜嘅信息，要關乎萬民嘅，因為今日喺大衛城裏邊，我哋生咗救主就係主基督。聽到呢句説話時候，你有咩感受咧？人有咩需要救主啊？你需要救主啊？你需要救主啊？點解我需要救主啊？我有咩欠缺啊？你睇下我個光鮮亮麗，係咪啊？有乜事唔夠食 ，Santa 拎佢俾你食，仲需要邊個救我啊？
有咩事我需要救主咧？聽一話俾你聽，佢係叫主基督。呢主基督好奇怪，係個嬰孩包着布卧在馬槽裏，那就是基督。好奇怪，既然救主，顯示佢應該有財有勢，世界首富，我需要乜嘢錢，佢就即刻俾到我。大人先可以嘛 ？baby 嬰得唔得啊？嬰孩可唔可以救你啊？除咗喊要你肚餓，叫你俾佢食，需要你俾護片，佢乜嘢都唔可以做。有啲人話醫學上可以㗎，嬰兒出生嗰個臍帶咧，嗰啲血咧，佢醫到人㗎，呢個係真。但係唔係醫到所有嘅人喎，只係醫到最近嘅親屬嘅啫。朋友啊，嬰孩一般嚟講係你代代相傳，係傳宗接代。除咗呢個功能，再冇㗎啦。但係嬰孩係一個好重要嘅，嬰孩的兒童出生唔係單單係傳宗接代，佢預表咗一個新嘅時代嘅開始。降臨呢個基督，呢個 baby 嘅嬰孩，佢唔係冇能力嘅，佢指向一個新嘅時代。剛才所展現嘅每一個畫面都係話一個新時代點樣嘅開始。佢嘅最卑微，一個馬槽裏面開始。耶穌基督從嬰孩嚟到世上，佢唔係為咗傳宗接代，佢為咗帶嚟一個新嘅時代。呢個大嘅信息，佢所做嘅就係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再冇一個係佢，只有一個。你話要新時代，點解我哋需要新時代？我而家幾好啊，係咪啊？你都唔錯啊，每日有你想食嘅嘢。剛才着紅衫，而家可以換到綠衫，衣服夠着啊！我冇欠缺㗎，我有咩欠缺啊？呢個世代好唔好啊？好。聖誕節嚟啦，可以有大火雞食啦。今日仲係冬至添，中國人冬至，哇！整咗好好嘅豐富嘅食物，仲食湯圓，團圓幾好啊！呢個時代好㗎，係咪啊？牧師係你先講呢個時代有問題，唔係啊！我想講俾你聽，呢個世代自從神創造出嚟嘅時代，做咗人出嚟。每一個人都係神所創造嘅，神吩咐人啊！我俾個能力你，因為你照我形象做，換句話說，你代表咗我去管理我世上所有一切事情，所有動物、所有樹木、所有一切都歸你管理。但係好可惜，人管下管下就話：喂，我點可以聽你話啫？我可唔可以同你一樣叻啫？所以神吩咐佢：你唔好做呢樣嘢啊！你唔好食呢個樹上果子啊！我偏偏要食啊！奈我何？食咗之後會死㗎，死未見到唔知。人就神吩咐佢唔好做嘅事，人就偏偏去做。結果係啊，肉體好似冇死到，但係一樣嘢死咗，個關係死咗。人同神嘅關係隔絕咗啦，所以今日人有一種共通嘅點係乜嘢啊？個我姓易，你姓鄺，佢姓麥，個個都姓㗎，係咪？但係佢人有一個姓㗎，姓乜嘢啊？你知唔知啊？姓賴。全世界最大嘅姓就係賴姓。有乜事就唔係我嘅，我冇錯，你錯。有乜事唔關我事，
係佢有嘢食就我嘅，有好處我嘅，衰咗係你嘅嗱，關係就係咁樣出嚟啦。我就咁隔絕咗關係啦。我做人就係好中意怨天怨地，環境唔好論成我咁樣嘅咋。我本來好有出頭㗎，我大事業㗎，環境唔好咯，打晒水漂咯，唔得咯。除此之外，人方面啊，我埋怨人之外，我仲妒忌佢。人一齊入宮，點解你揸車，我又揸車？你嘅書法比我好嘅，點解？妒忌咯，仲有仇恨咯。最重要嘅仇恨係乜嘢啊？唉，呢幅畫，呢兩幅相有代表乜嘢？一個星期前6月6點47分，喺安達就發生咗有2個人拎住槍殺咗15個人，傷咗37人。所以今日係我哋全國嘅追思日，或者叫反思日，或者深度嘅思想日。喺6點47分，政府係要我哋每個人默嘅1分鐘反思呢個事件。呢個事件出現係乜嘢咧？就係因為人嘅妒忌，人嘅恨。你話呢個世界係咩世界？我呢個時代係咩時代？我需唔需要拯救啊？我哋需要拯救。我哋冇辦法解決到呢個妒忌，冇辦法解決咗呢個埋怨，冇辦法解決咗憎恨，冇人能解決到呢樣嘢。我哋可唔可以解決啊？政府一立例啦，禁止槍械。紐州維州每人最多可以有4支槍。我要增進彼此溝通，唔准有種族嘅互相嘅埋怨，解決到問題。怎麼辦？我仲記得而家喺東歐嗰邊，俄羅斯同烏克蘭仲打緊仗。4年啦，好多人、好多政府、好多重要嘅政治人物推動解決和談，到今日得唔得？你嘅仲提議和談可以㗎，你只要烏克蘭過啲地方出嚟俾俄羅斯咪得咯？你會唔做啊？人想辦法解決憎恨，人想辦法解決一切。但係冇辦法，講俾你聽，大喜嘅信息就係、原來早有辦法安排咗。神解決咗，為我哋解決方法，呢、個早安排。呢、個以賽亞係喺耶穌出生前600幾700年前嘅人物，神藉著佢。就預先講咗要點樣解決嘅事。剛才我講以馬內利係經佢口而出，但係今日講呢件事，嬰孩要從佢而來。佢話：因有嬰孩為我們而生，有一子賜給我們，政權必擔在佢嘅肩頭上面。佢名稱為奇妙策士、全能的神、永在的父、和平的君。佢政權同平安必定加增無窮。佢公平佢坐大衛嘅寶座上面治理佢嘅國，以公平公義使國堅定穩固，從今直到永遠。邊個去做呢件事咧？最後一句點出嚟？係萬軍之耶和華的熱心見證者。人冇辦法，人盡量去做調停，人盡量設立法律去解決問題。係神大喜嘅信息就係神知道我哋同佢有問題，神知道我哋同佢有關係上嘅破裂，
神要為我哋幫助我哋解決呢個問題，係神萬軍之耶和華，佢嘅熱心，佢願意，佢迫切嘅心態，好願意，好迫切，唔做唔得，咁叫熱心，必定成就這事。呢件事就喺2000年前就開始咗。神設計呢個嬰孩降生，神設計呢個解決方案，唔單設計，好多時設計師設計完之後，阿 Ben 你去執行，係咪 ？Yes sir， 咁咪去啦，係咪？唔係喎，冇人做得到呢件事啊！神自己親自執行嘅，所以係奇妙嘅測試嚟嘅。測試係一個好有計仔、好嘅策略師，而且佢策略係超乎一切嘅人嘅所諗到嘅，就係佢親身設計、親自嚟到去執行、去完成。佢唔係啲奇妙測試，佢明知道佢全能嘅神，佢神嘅戰士，佢能夠打呢場仗係必勝，因為佢全能嘅神。佢係永在嘅父，好似父親咁樣，佢永遠咁樣關顧關心。呢個父親唔會缺席嘅，唔會因為今日我要開會，今日我有事探訪，我唔能夠出嚟，唔會嘅。呢個父親係永遠存在，隨叫隨到，向和平嘅君，佢將平安俾人，係以公平公義建立嘅國家，所以佢話呢個公義嘅國家係加增無窮嘅，由少12個人展現到今日過千萬，包着布卧在馬槽嘅嬰孩，就應驗咗以賽亞呢個預言。佢帶領我哋有平安嘅生命，好似世人一樣，從嬰孩成長到30幾歲出嚟。傳道，如果計啲人嘅預測咧，應該佢而家點係？假如30多年嘅話，30多歲嘅時候咧，佢應該2025年咧，就差不多係30歲咁上下嘅。即係25歲年嗰時，25年咧，就係耶穌30歲咁上下嘅，因為佢主前4年就出世。佢好似我哋一樣受限制，肉體嘅限制過生活，但係佢冇因為肉體限制而犯罪。佢為人嘅罪死喺十字架上面，佢死咗真係死㗎，埋葬咗真係埋葬㗎，3天佢復活。神應許凡相信耶穌嘅人，佢罪就赦免，佢嘅就能夠與神和好。佢可以進到基督平安國度。神應許凡相信耶穌為佢罪而死嘅人，佢就得到平安，因為可以與神和好，而且佢可以進到基督嘅平安國度。大喜嘅信息係乜嘢啊？就原來我哋嘅困難，神一早已知道，神一早已係安排。代大喜信息係乜嘢啊？唔單止神為嘅安排。神已權將呢件事執行咗，完成咗，今日就呈現喺我哋眾人眼前。透過呢5幕，俾我哋睇到耶穌真的降生了。耶穌降生了，為你降生了，為叫你得生命降生了，為得到平安降生了。唔單止係為你降生，更有一個好特別嘅。你相信耶穌就得啦，你唔需要今日帶禮物嚟俾葉牧師。葉牧師，我想信耶穌啊！你收咗我禮物，我信耶穌，唔需要嘅。信耶穌就係好簡單，我信，唔需要付出任何代價，唔需要俾任何嘅錢財，唔需要俾任何嘅身份，你就去到得到。我哋叫呢個恩典。大喜嘅信息就係神預備咗呢件事已經發生咗，
而且呢一個整件事相信得着呢個平安係神俾人嘅恩典。我哋話咧開創一個新嘅時代係咩時代？係恩典嘅時代。每個願意相信耶穌為佢罪死嘅人，就得到白白得到呢個平安。呢個係恩典，一分都唔需要。今日你可能需要自由奉獻嘅食物，但係信耶穌唔係自由奉獻，你唔需要付出任何嘢，你只要舉手。咁黃牧師、姚牧師，我或者當中每一位，包括你位唔弟兄，仲有好多當中嘅你識嘅，你同佢講，佢就會同你講清楚，你點樣可以信，你點樣可以得平安。所以呢句説話，唯一一首全世界天使唱嘅歌，天使詩班比任何嘅詩班更好嘅詩歌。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神，在地上平安歸於所喜悅的人。邊個係神所喜悅嘅人咧？就係、願意相信耶穌，接受佢成為你嘅救主，願意與神和好嘅人。呢個係神所喜悅嘅，佢必定得到神嘅平安。原來呢個大喜嘅信息咧，係俾我哋每一個人嘅。記唔記得呢？剛才呢一句啊，我哋剛才話呢個就係天使嘅詩班唱㗎啦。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神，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既然呢個一個大嘅信息已經係俾咗我哋每一個人嘅。咁我哋教會咧今日咧就有另外一組好特別嘅係讚美操組嘅弟兄姊妹們，咁佢哋咧就會帶領我哋一齊互祝聖誕。咁係留意喎，呢個聖誕係呢個快樂係俾你同埋你嘅親人嘅。咁我哋咧將以下嘅時間就係交俾讚美操嘅弟兄姊妹啊，今日有冇弟兄啊？即係好，係好，咁我哋將時間交俾佢哋。咁可能一陣你哋都有份要參與嘅喎。
想唔想一齊跳啊？想唔想啊？嗱，我邀請大家，你哋坐喺度，跟住我哋揮下手，同我哋一齊唱下歌，因為我都冇氣啦，最後你哋一齊睇住個交歌唱聖誕快樂，好唔好啊？好，揮手，跟住我哋咁樣嚇 ，OK， 再嚟一次，聖誕快樂！我哋咧多謝讚美操嘅小組，佢哋咧就係為我哋預備咗帶嚟一個咁歡樂嘅時間。不過咧，亦都記得咧，就係呢個嘅歡樂唔單止係俾你，亦都俾你眾親友。希望我哋每一個人都得到呢個聖誕嘅大喜嘅訊息。好啦，咁跟住咧都打出嚟啦。我哋咧就係歡迎我哋嘅新朋友，我哋咧就想請你凡係第一次
嚟參加我哋教會聚會或者活動或者崇拜嘅朋友，我哋好歡迎你，請你企起身，請你企起身。嗱，你第一次嚟前面嗰影相，喺呢度嘅係啦，因為咧我哋係有一份嘅禮物係送俾你哋嘅，我哋歡迎你。咁隔離左右嘅，我哋自己嘅弟兄姊妹，請你前邊呢度仲有啊，前邊呢度仲有啊，係我哋咧隔離左右嘅弟兄姊妹，請你同佢握握手，代表我哋教會歡迎佢哋嘅。我哋歡迎你哋。教會咧，其實咧仲有好多其他嘅活動嘅。星期日我哋一定有我哋嘅崇拜啦。咁我哋咧就會有我哋嘅主日學。我哋喺星期三每一個月第3個星期有我哋嘅恩福團契。而咧剛才讚美操嘅小組，歡迎每個人你哋願意嘅，你哋去參加。咁我哋係 Angel 姊妹，佢係負責嘅，係咁嘅時候咧，我哋教會係一個大嘅家庭。今日咧，其實我哋所有嘅節目都係組堂嘅弟兄姊妹預備嘅。嗱，你有冇數到啊？其實係超過30人參與嘅，無論係台前幕後、台上嘅演出、銀幕上邊，佢哋有份參與，或者係跳大尾操嘅，我哋一個好開心嘅大家庭，歡迎你哋一齊嚟加入我哋。但係當然最開心嘅，會認識我哋救主耶穌基督。好啦，咁跟住咧，其實以下咧，我哋有一段嚴肅啲嘅時間，因為今朝一早起身打開新聞，每一個電視台、7號台、9號台、10號台、SBS。都賦予今日係 National Reflection Day， 原來係全國都係一個反思日。剛才牧師都講咗，係咧我哋咧係我哋係對喺邦迪海灘呢個槍殺案一個反思。咁嘅時候咧，其實政府要求希望我哋6點47分大家一齊點一支嘅蠟燭去做一個紀念。不過我哋有我哋其他嘅情況，我哋坐喺度唔容許。不過咧，我哋仍然都遵照政府嘅規定，所以我哋而家做好少少。但係我哋而家請我哋所有出席嘅起立，我哋有1分鐘，請你係反思、默禱、祈禱。紀念呢啲受傷嘅人，有一啲人仲喺呢度掙扎，紀念佢哋嘅家人，失去親人嘅家人，紀念佢哋受傷嘅家人，更加紀念喺呢件事背後當中嗰個嘅彼此嗰個仇恨唔接納，同埋人類嘅需要。嗱，我哋咧會大家一齊站立默禱1分鐘，1分鐘之後我哋邀請我哋嘅主任牧師姚正輝牧師帶領我哋做個祈禱，為我哋今日聚會禱告，俾大家祝福同埋為謝飯祈禱嘅。咁我哋由而家開始1分鐘，請我哋大家安靜。
好，我哋請姚牧師帶領我哋祈禱。在祷告之前，我们一同来有一点点的思想。特别在今天早上，我也在主面前好好思想上一周在悉尼所发生的这么大的恐怖袭击事件。当然所有的弟兄姐妹都知道，在中间有许多的事情发生也因着这样的事件。今年圣诞节跟新年有许多的庆祝活动都被取消。那么我清晨起来，我也在主面前，我们好好来思想这个时候是我们作为神的儿女，我们在庆祝我们主耶稣降生的日子，对我们来说是非常喜庆的日子非常重要的日子。那我们作为神的儿女，我们也不忘记圣经的教导圣经在罗马书12章15节里面讲到，我们与喜乐的人要同乐，我们与哀哭的人要同苦。我们更知道说，在登山宝训，主耶稣也在那里告诉我们说，哀哭的人有福了，因为他们必得安慰。主耶稣在上十字架之前特别为教会祷告之前，他也在那里告诉我们说，我将这些事告诉你们，是要叫你们在我里面有平安，在世界上你们有苦难，但你们可以放心，我已经胜了世界。这是约翰福音16章33节所以我们也盼望说，在这个时候不单单是政府要我们一同在这一天里面，我们有一些的纪念，我们有一些宣誓，让我们更清楚我们今天属神的人，特别在这样大事发生的时候，让我们回到神的面前。我们不当在这里纪念我们也在这里我们反省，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在这个纪念和反思的日子，我们安静在你面前。我们知道说，我们可以祷告纪念在关岛地区所发生的这一个惨烈的事件。我们在这里纪念，在整个恐怖袭击过程当中失去生命的人。神的儿女也在你面前来恳求你亲自来安慰遇难者的家属以及所有的亲友，好让他们在极深的悲痛中得着你所赐下平安与盼望。主啊，我们谢谢你，让我们在这里，我们可以继续向你来呼求。我们以祷告来托住那些在黑暗中挺身而出的那些英雄、那些医务的人员、那些警察，以及所有在当中愿意伸出援手的人。愿主你来亲自纪念他们，纪念他们的勇敢，纪念他们的付出。我们也呼求你来医治他们身心灵所承受的创伤，赐给他们力量和安慰。也愿你的公义、你的怜悯、你的医治临到这地，使哀伤转为警醒，更使恐惧被主的爱所胜。所以说，我们再次来到面前，我们向你呼求，呼求你让世人在哀痛中能够寻得安慰。在黑暗中，他们能遇见真光；在恐惧中，真实的来经历到你所赐超越环境的平安。我们感谢，我们赞美你，谢谢你为我们而生，以致我们今天我们可以在这里，我们一同来高声敬拜赞美你。在这个圣诞季节里面，我们可以
一同聚集在你面前，我们来思想，我们来庆祝，让我们更知道，借着这样的时刻，主啊，你要向我们心来说话。我们特别为了今天晚上所有弟兄姐妹的白散，以致使得今天晚上的聚会得以成就，向你献上感恩。愿主你亲自来纪念我们弟兄姐妹所白散。我们特别为着今天晚上第一次来到我们当中的新朋友，我们来祷告。求主按照你信实的应许，王来到你面前的，你一个也不丢弃。使我们今天晚上每一位，我们都得着从你而来的平安。所有福音的朋友，也能够按照主你自己信实的应许，经历你福音的大能，也都能够领受属你的新生命。谢谢你。我们接下来还有聚餐，我们同样来到你面前，我们来仰望你，求主你祝福，也求主你洁净，更求主你来使用。让我们弟兄姐妹在彼此分享食物的过程里面，我们各自看见主你自己的爱充满在当中。我们也在这个时候特别求主你纪念这么多弟兄姐妹，他们在方方面面的摆上，为的是要让主你自己的荣耀充满在当中，你的名被高举。我们也愿意把一切荣耀我们都归给你。我们这样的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們，阿們。請坐。請坐。唔該，姚牧師。嗱，我哋嘅聚會咧係將結束㗎啦。有幾件事係大家係報告一下嘅。首先咧就係、其實多謝我哋今晚超過30位，我哋粵語組堂嘅弟兄姊妹，佢哋無論台前幕後、預備晚餐，佢哋嘅一切嘅辛勞，願一切榮耀歸俾我哋最高嘅上主，亦都神係親自報答佢哋嚇。我哋係特別歡迎今晚第一次嚟，或者你唔係經常嚟嘅，我哋都歡迎你嚟到我哋嘅大家庭當中，一齊嘅去尋找呢一位新生王，呢位我哋永生嘅救主。咁我哋聚會要結束㗎啦。完咗之後咧，洗手間嘅後邊大家有需要嘅隨便。咁然後咧，我哋嘅飯堂咧就喺左邊。我哋叫做 Hall 3，你會見到好多人去，好多嘅食物。我哋今晚嘅食物都係弟兄姊妹自己愛心會預備。咁咧就我哋餐費咧，我哋冇收嘅。咁不過咧，我哋係有自由奉獻。我哋嘅飯堂兩邊有兩個奉獻箱。我哋係按你哋嘅個人心裏邊你嘅感動，你自由奉獻下。咁我哋知道神會為我哋有足足嘅預備嘅。咁我哋願我哋呢位曾經喺馬槽降生，我哋嘅主耶穌基督祝福俾我哋今晚每一個在座嘅人。咁聖誕快樂！